Victoria，我近排咧喺 Team Miss Bubble 咧識咗個男仔啊，傾到都幾啱傾噶，我同佢一齊好啊？吓，講多啲啊！唔知喎，唔知咩啊？咁嗰個男仔結咗婚未噶？冇問喎。吓，你咩都唔知，我點俾意見你啊？喂，咁我又問下你，你知唔知咩係 Bitcoin？唔知喎。咁咩都唔知，你又俾錢買？吓，老師，咁乜嘢係 Bitcoin 啊？咁啊 Bitcoin 其實咧係2009年啦，由中本聰啦 Satoshi Nakamoto 咧以密碼學做基礎咧發明出嚟咧嘅加密貨幣嚟嘅。咁啊 Satoshi Nakamoto 咧其實一直都係個神秘人嚟嘅，冇人知佢嘅身份啦。咁而 Bitcoin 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去中心化啦。咁而且佢係有限量嘅，佢嘅程式規定咗咧佢只有2100萬粒嘅啫。咁而且咧會喺2140年嗰時咧全部開採晒嘅。咁乜嘢係去中心化？係啦，咁要明白乜嘢係去中心化咧，其實我哋不如了解咗 blockchain 區塊鏈呢個技術先啦。咁啊，中本聰咧就係咧 Bitcoin 嗰個 white paper 咧提出咗咧 blockchain 呢個技術嘅。如果要我用好簡單嘅方法咧去解釋嘅話咧 blockchain 其實咧就係一本公共嘅數簿。咁啊，而我哋而家用緊大部分咧嘅金融服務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咧私人數簿嚟嘅。咁啊，就當我要個數俾 Victoria 你做例子啦。咁啊，當我要個5蚊俾你啦。咁啊，當我會用 PayMe 去找數。咁呢個交易咧就會通過咧匯豐咧嘅系統咧將我嘅5蚊轉俾你。咁而匯豐咧嗰個交易記錄上面咧個數簿咧就會多咗呢個交易記錄啦。而呢本數簿咧其實咧就只係得匯豐擁有嘅啫，亦即係咧一個中心化嘅交易嚟嘅。係啦。咁啊，而 blockchain 咧就係將呢本數簿咧由私人變成咗公共。只要你開着你部電腦咧 run 住 Bitcoin 嘅程式嘅話咧，你都可以成為嗰一本數簿嘅。而每一個 Bitcoin 嘅交易記錄咧會喺所有數簿上面都有記錄，就係咁啦。咁而家呢個銀行制度冇咩唔妥啊？點解無啦啦要有一個新嘅去中心化嘅 concept 呢？咁中心化嘅交易咧，的確係有佢嘅好處嘅。就當我唔見咗個 online banking 嘅 password 咁樣啦，其實我去銀行申請翻就 OK 啦，因為佢會幫我管理晒我嘅交易記錄啦。咁啊，的確係好方便嘅。咁但係咁樣做咧，亦都代表銀行可以抽我稅。咁啊，for example，如果我想過錢去其他國家啦，佢可以收我手續費啦。又或者如果我存款唔到達佢嘅要求，佢又可以收我管理費喎。咁同埋我諗呢排喺香港，大家都成日聽到會有啲異見人士嘅戶口俾人凍結啦，又或者有啲官員被制裁咧，都用唔到銀行服務嘅。咁我諗呢啲例子咧，大家都可以反思下呢個咁中心化嘅金融系統咧，究竟俾咗政府啦，又或者銀行咧幾大嘅權力嘅。而去中心化嘅交易咧，由於冇人有數簿嘅100% 嘅擁有權啦，亦都表示咧冇人可以凍結或者沒收你嘅 Bitcoin。而且由於咧有咁多本數簿嘅關係啦，你要更改交易記錄咧，基本上就要 hack 51% 以上嘅電腦，咁啊即係超過一半以上嘅數簿啦。咁啊其實都係 mission impossible 嚟嘅。咁所以 Bitcoin 咧嘅交易記錄其實都係好安全同可靠嘅。咁照你咁講，其實 Bitcoin 即係一個好多部電腦加埋一齊嘅一本公共數簿。全對。咁啊，當大家明白咗咧 blockchain 呢個技術之後咧，咁大家都應該咧知道咧 Bitcoin 咧其實冇乜可能被消滅嘅，因為咧只要呢千萬本數簿咧是但一本存在咧 Bitcoin 就會存在㗎啦。咁啊要Bitcoin 從此消失嘅話咧，就除非係所有電腦啊或者所有 internet 消失晒啦。頭先講就話喂Bitcoin 嘅數簿好難俾人 hack 到㗎嘛，咁但係點解又會成日聽到有人個 account 俾黑客hack 咗攞咗啲 Bitcoin 咧？其實咧 Bitcoin 嘅交易記錄咧，的確係好難被 hack 嘅。咁但係咧擁有 Bitcoin 咧，其實只係擁有一條 private key 嘅啫。簡單啲講咧，就即係一條密碼。只要你擁有嗰條密碼咧，就可以用到戶口入邊嘅錢啦。咁而出面成日講嘅 Bitcoin 俾人 hack 咧，就係咧俾黑客咧偷咗嗰個 private key。咁通常發生嘅情況咧，就係啲人冇好好保管佢條 private key 啦，即係可能或者你喺 exchange 買完嗰個 Bitcoin 之後，你又將你嘅 private key 或者你個 coin 留咗喺 exchange 啦。咁啊，如果間 exchange 執咗或者俾人 hack 咗，咁你就冇咗嗰個 private key 㗎啦，你就冇咗個 Bitcoin 㗎啦。咁所以幣圈界咧係成日有句名言嘅，就係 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好好保管你個 private key。我哋喺之後嘅集數咧都會教翻大家點樣用 cold wallet 啊、hot wallet 啊去 store 翻你自己嘅 private key 嘅。想脫幣嘅朋友，事先聲明，我哋係冇同任何投資平台有商業聯繫。呢條片純粹分享翻我哋自己個人嘅意見，並唔係投資意見。投資涉及風險，大家記住做任何投資之前做下功課啊！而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 follow 我哋嘅 IG 啦，拜拜。